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Miranda。咁我今日咧係想同大家介紹一下關於麗乾花嘅。咁我自己本身咧都係有一個麗乾花嘅導師資格。咁呢一個證書咧都係由日本嗰度頒過嚟嘅。咁我咩叫麗乾花咧？咁樣可以睇下呢一個作品啦，呢個係我其中一個作品嚟嘅。咁就係咧將一啲真嘅花立體咁樣乾燥咗佢之後咧，就擺咗一個壓框裏邊。咁呢啲咧我哋叫壓框啦。咁我用嘅所有嘅技術咧，都係由日本嗰度傳過嚟嘅。咁除咗技術之外咧，用嘅材料，譬如呢啲框啦，用一啲乾燥沙啦，或者裏邊有一啲嘅乾燥劑啊。咁各樣嘢咧都係日本嗰度做嘅。咁日本做有乜好處咧？咁其實佢哋就好有品質保證啦。咁即係所有嘢都係靚嘅。咁譬如呢啲框又可以保存好耐咁樣啦。咁可以同大家講一下啲花嘅保管方法啦。咁呢個咧就保管袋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保管盒啦。咁就分類擺啦，啲花可以俾大家睇下一啲嘅呢個啦，呢個咧龍膽花嚟嘅，乾燥咗嘅花嚟嘅。咁譬如呢度有啲星辰花啦，咁其實咧佢哋乾燥咗嘅形態咧都好靚嘅。另外都係有啲乾燥咗嘅葉啦，有時啲葉都可以愛嚟做裝飾嘅。可以再俾大家睇下另外一個啦。咁呢個咧裝嗰啲咧係玫瑰花嚟嘅。嚟緊咧就嚟母親節啦，咁我都會做一啲關於母親節嘅作品嘅。咁如果你哋都想即係送一啲特別啲嘅禮物俾媽咪咧，咁你都可以inbox 我嘅。咁我有 IG 啊、Facebook 啊，隨時 message 我都得嘅。咁我今次母親節嘅框咧，咁我就想用呢個太陽花嚟做。咁呢個太陽花咧，都係我自己咧壓乾咗嘅太陽花嚟嘅。
親節嘅材料啊。咁呢啲都係日本翻嘅。咁有呢啲乾燥劑啦，呢啲咧都係做嗰個框嘅時候都要用到嘅紙嚟嘅。呢個就係托住啲花嘅。呢啲鋁箔紙啦。另外咧都會用呢一個盒咧，就裝住頭先嗰一啲嘅兜嘅。呢個咧都係日本翻嘅，有勾住嘅繩啦，啲 label 嘅說明書。咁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啲作品啦。咁呢一個咧 The Door of Happiness 幸福之門。咁呢一個咧後面咧見到啲花後邊咧，其實係一對門嚟嘅，係一間結婚嘅時候餐廳嘅門口嚟嘅。咁佢係半開住嘅，咁前面咧就係一啲嘅玫瑰花啦。咁好似咧一推開門入去嘅時候咧，就有好多美好嘅事情發生咁。呢個咧都用咗好多啲玫瑰花嚟做裝飾啦。咁好色彩繽紛嘅，即係你望落去咧都係一個好開心嘅感覺咁咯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有紀念價值嘅壓框啦。咁擺喺屋企都可以保存好耐啦。咁慢慢欣賞嘅可以。呢個係我哋自己設計嘅一個飾物盒嚟嘅。咁我哋咧側邊咧都係用咗乾花去做啦，咁就襯翻呢一對耳環嘅。呢對耳環咧就係用咗啲玫瑰花啊、金箔啊、貝殼去做咯。咁一個心心形狀嘅真花耳環。咁我哋特登咧都揀咗一啲粉紅色啊、白色嘅花咧去襯翻呢對耳環咯。咁好多人咧就買嚟送俾人嘅，好多人收到都好鍾意啦呢一份禮物。另外仲有呢啲款啦，可以俾大家望下啦。呢個係櫻花嚟嘅，我哋特登都用咗啲粉紅色、紫色嘅花去襯托佢，都係一個心心形狀嚟嘅。嚟緊咧就嚟母親節啦，咁我都會做一啲關於母親節嘅作品嘅。咁如果你哋都想即係送一啲特別啲嘅禮物俾媽咪咧，咁你都可以inbox 我嘅。咁我有 IG 啊、Facebook 啊，隨時 message 我都得嘅。